你會唔會咧控制唔住咁樣係咁想食嘢啦，同時又好想渴望咧從咀嚼當中咧去揾到快感呢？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一個可以直接同我哋嘅身體建立連接嘅方法，同時咧亦都可以同食物去建立關係啦，而且仲可以有效咁樣斷絕呢個暴飲暴食嘅練習喎。係咩嚟呢？就係正念飲食啦，亦都可以話靜觀飲食，英文就係 mindful eating。咁如果你係有呢個情緒性進食嘅困擾嘅話咧，真係好希望你可以將今日呢條片咧睇晒佢，而且咧去經常做呢個練習嘅。我哋只有咧重新去同食物去建立連接，去體會食物所帶俾我哋嘅喜悅啦，同埋滿足咧，先至可以去告別到暴食嘅，同埋咧去真正控制我哋嘅身材。大家好。呢個頻道咧，主要係同大家分享吸引力法則嘅一啲知識，同埋咧教你點樣去提升個人正能量嘅方法，幫助你咧早日踏上幸福美滿嘅路啊！如果你都想知道呢方面嘅資訊嘅話，可以 subscribe 我哋呢個 YouTube channel， 或者咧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 啦，亦都可以喺影片嘅下邊咧撳翻個 like 去表示支持我哋嘅。今日我哋呢個練習咧需要預備到3樣咧同一款嘅食物。咁我自己咧就預備咗楊梅嘅，準備好之後我哋就開始啦。首先我哋合埋眼睛，試下咧深呼吸幾次，等自己平靜落嚟先。然之後咧我哋張開眼睛咯，拎起一粒楊梅啦。我哋咧試下用一個新鮮嘅眼光咁樣去觀察佢啊，就好似咧自己從來都冇見過佢一樣。留意下佢嘅大細，佢嘅形狀，有咩質地啊？你睇到啲乜嘢呢？然之後咧，我哋眯埋眼，將佢咧帶到去你個鼻嗰度，聞下佢，佢聞落係點嘅呢？跟住輕輕咧掂下個嘴唇，又會有咩感覺啊？我哋繼續眯埋眼，今次咧將佢擺喺嘴入邊，但係咧唔好咬佢住。我哋咧嘗試用溫柔嘅咁樣去用條脷觸碰佢啊，令到佢喺我哋嘴入邊咧滾動一下，留意下咧佢嘅感覺同埋有冇味道嘅呢？而家我哋可以開始咀嚼佢咯，我哋要充分咁樣咧去體驗每一口嘅味道。我哋咬落去嘅時候，佢嘅味道係有冇變化嘅呢？喺每一個當下呢，我哋係用緊嘴巴嘅邊個部分去進行咀嚼嘅動作呢？留意下你幾時咧開始會感覺到有吞落去嘅衝動。其實咧，只要你一邊食一邊有呢個愉悅感咧，其實就已經盡可能去抵抗到呢個吞嚥嘅衝動噶咯。一直咧咀嚼到你已經充分咁樣去攝取到佢全部嘅愉悅感，大概咬30至40下度啦，你就可以吞佢噶啦。然後我哋再做一次深呼吸先。而家咧，我哋拎起第2粒嘅楊梅，再一次咧眯埋眼睛去聞佢啦，跟住咧就擺入口入邊咧就咀嚼咯，又係完整咁樣去體驗佢嘅味道，再一次咧去抵抗吞嚥嘅衝動，一直咧到你完整咁樣體驗咗佢全部嘅愉悅感。呢一次嘅咀嚼同埋第一次你食嘅時候有冇相同嘅感覺？有冇唔相同嘅感覺呢？到你吞落去之後，你嘅嘴巴仲有冇一啲殘留嘅味道啊？然後我哋再嚟一次深呼吸啦，用同樣嘅方式咧嚟到去進食。咁我哋要想象咧身體從呢個食物入邊咧得到呢個滿足感啦、能量啦，
一路咀嚼嘅時候都諗一諗呢件食物係點樣生產㗎？佢係從邊個產地，經過點樣嘅包裝同埋運送嚟到你嘅面前㗎？係咪同你所期待嘅味道一樣㗎？然後呢，食完呢3粒楊梅之後呢，而家去覺察一下啱啱嘅感受喎。當你咧建立咗呢個正念飲食嘅習慣之後咧，你就會漸漸去改變自己食嘢嘅速度㗎喎。同時你可以反思下點解以往我食嘢咧都成日要好快咁樣去完成呢個進食呢？亦都反思下自己點解好快咁樣就咬完就吞，咬完就吞，要做呢個咁急速嘅動作呢？原來我哋根本就唔需要咁狼吞虎咽去進食嘅。咁正念飲食咧係能夠幫助到你真正咁樣去欣賞食物啦，建立對呢個食物嘅一個正面嘅態度，並且咧佢係有助去減低我哋情緒性咁樣去進食啊！建議大家咧可以先從呢啲天然或者係健康嘅原形食物咧去開始做靜觀練習㗎，然後咧再食一啲每一次你暴食完都會有內疚感嘅嗰啲嘢食，去開始做呢個練習。其實無論你喺屋企或者你返緊工啦，或者餐廳咧，你都可以係咁去做呢個練習㗎喎。然後你做咗咁多次練習之後咧，你就會非常驚喜咁樣去發現原來我係可以戰勝自己嘅食慾㗎。歡迎大家咧去留言話俾我聽你哋奇妙嘅感受，亦都希望今次呢條片咧幫助到你哋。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